好，各位朋友嗱，阿仙奴咧今年咧就攞咗英超冠軍啦。嗱，今日咧我帶大家嚟啊阿仙奴酋長球場啦。嗱，大家見到啦，我哋阿仙奴已經成為 champions 啦。嗱，但係今日咧仲有一個係慶祝嘅活動咧，呢度咧有超過500萬嘅朋友咧都喺度啦。咁咧一陣間咧，成隊阿仙奴嘅隊伍咧就會喺巴士嗰度咧，就同我哋一齊咧慶祝佢哋嘅冠軍嘅。咁一陣間咧，我哋會俾你睇下咧呢度慶祝嘅活動有幾咁熱烈啦。嗱，現場咧除咗有好多阿仙奴球迷喺度之外咧，仲有好多表演㗎。咁所以咧，其實咧喺阿仙奴嚟講咧，唔係淨係一個球隊咁簡單，亦都係一個娛樂活動嚟㗎。嗱，大家睇到啦，佢哋咧而家呢度所有球迷咧就等緊阿仙奴成隊波咧就搭住巴士過嚟啦。咁一陣間咧架巴士嚟到嗰陣時咧，就再俾大家睇下呢度嘅激烈啦。嗱，大家見到咧前面咧有班警察啦，咁佢哋咧行過之後咧，阿仙奴嘅球隊嘅巴士咧就會經過呢一條馬路噶啦，咁大家咧就會見到咧究竟呢度嘅球迷咧亦幾咁激烈啦。咁大家見到咧前面咧有啲煙喺度啦，咁其實呢啲煙咧就係啲球迷咧放出嚟咧係去慶祝嘅。咁但係咧可能一陣間咧大家會見到咧啲煙咧會遮住個巴士啦。咁一陣間咧我哋會喺呢條片嘅尾段嗰陣時咧，我哋會見到咧再清晰啲到究竟咧啲球隊咧嘅成員咧有幾咁激動啊，同埋佢嘅心情係點㗎。咁我哋而家睇下現場嘅球迷嘅心情係點先咧。嗱，大家而家咧就翻去咧酋長球場嘅正門咧等架車咧翻嚟嘅時候咧，啲球員咧就落嚟啦嚇。嗱，大家亦都應該見到啦，今日咧似乎咧除咗係一個慶祝活動之外咧，簡直就好似阿仙奴節一樣啊！因為咧除咗而家大家見到嘅酋長球場嘅前面之外咧，全個倫敦咧，包括我搭車過嚟嘅時候咧，喺地鐵啦、火車啦，全部都係着阿仙奴嘅衫嘅人嚟嘅。咁同埋咧喺條街度咧，周圍都好多人咧喺度嗌阿仙奴、阿仙奴咁樣啦。嗱，你見到咧有好多人咧，仲要爬上去屋頂嗰度咧，咁啊去睇下架巴士咧經過嘅時候咧，有幾咁激動啦嚇啲朋友。咁好啦嗱。
大家頭先見到啦，嗰架巴士咧經過嗰陣時咧，可能有啲煙咧係阻住，大家睇唔到。嗱，而家咧呢度咧就可以大家好清楚咁睇到究竟成隊波包括咧男子隊、女子隊咁同埋其他嘅工作人員咧，佢哋嘅心情係點啦？嗱，除咗咧球員好激動之外咧，大家見到咧，我哋阿仙奴吉祥物嘅根拿咧，亦都令到好多朋友咧好開心㗎。咁同埋咧，根拿嘅公仔咧，俾我哋阿仙奴球迷咧買咗好多㗎啦。另外咧，融入英國文化咧，我一陣間咧試下咧，同現場嘅球迷咧一齊玩下，大家去睇下。阿仙奴球迷有激動，咁大家應該知啦。下一季咧，睇下阿仙奴咧可唔可以再攞埋下一季嘅英超冠軍啊？如果下一季阿仙奴再攞埋英超冠軍咧，我哋再嚟呢度慶祝喎。多謝大家。